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就拍翻個 desk tour 啦，咁我就換咗新嘅書台啦，咁所以就今次就想拍翻個 desk tour 同大家 share 嘅。咁次我都會出 room tour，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啦，咁係啦，換咗張新書台，咁上下嗰啲格局都唔同咗，而且大咗添一張書台。咁我而家就會由左至右開始介紹啦，係啦。咁首先由呢度啦，咁呢個就櫃啦，本身我嚟擺即係間地鋪啲，即係扮間地鋪，不過我後尾諗下即係實用翻啦，咁就擺翻呢啲啦。咁呢個櫃入邊我就收埋咗啲嘢，又唔想俾得睇嘅。咁就然後呢度有啲咁嘅 love light 卡啦，然後呢度有個 stem 咁樣啦，呢個 stem 好實，我唔會出聲。咁係啦，跟住呢度有支護膚嘅板啦，即係踩塊面，然後啲擦紙膠咁樣出嚟嗰啲，即係我哋叫擦紙膠啦，不過用開護膚粉先知，即係個女仔先知啊。咁呢度咧會見到辣嘅 NT 啦，咁呢啲 NT 有啲係淘寶買翻嚟啦。咁呢3卷就係呢卷就喺12蚊店嘅，跟住呢卷就喺三元書局定係中華咧，我唔記得咗。跟住呢個就喺隔離鋪買翻嚟啦。咁後邊呢一辣全部都係即係全部都係淘寶噶啦。咁都係上次淘寶度買翻嚟啦。有睇我嘅開片我就就知噶。咁係啦，擺翻上先啦。咁然後呢盒呢度有啲嘢食咁樣，不過呢盒嘢都就食晒噶啦。咁啊大旺哥個盒啦。咁然後呢度你會見到有個櫃啦。咁我搞翻細少少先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櫃就都係之前拍片教整噶啦。咁就係咁啦。呢個咧下邊就拉出嚟啦。咁係有啲都係有啲 stand 喺度啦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啲印仔咁樣啦。即係平時其實我一個好懶寫字嘅人，咁所以我就用呢啲 stand 嚟代替我啲寫字。咁然後呢度有嚿嘢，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就迷你版垃圾桶啦，不過我冇裝嘢落去啦，即係冇垃圾住啊！即係我通常都裝紙嘅垃圾咯，因為我費事成日行嚟行去咁樣啦。咁然後呢度有個扭卡機，我為咗方便咧，上面就擺啲卡紙咁樣，就可以平時就想諗到啲咩就可以寫落去。然後啲便利貼咁樣啦，然後呢度支 marker。咁呢度一部就係電腦啦，咁都係原先嗰部電腦嚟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呢一度咧就有啲嘅。都係 stem 啦，咁我都係好中意啦。咁呢啲其實就係大旺哥人仔，不過係北豆翁嚟㗎啦。咁就有5個啦。咁然後咧呢度就有個啤梨嘅，即係有香氣㗎啦，即係開過嘅香氣㗎啦。咁然後呢個係一個美國嘅自由女神像嗰個飲咖啡。呢個上次喺即係去韓國嗰陣時，你見到個扭蛋機跟住扭啦。韓國啲扭蛋機好平啦，呢個港幣15蚊，但係即係一個港幣扭係成12蚊啦，係平咗3蚊咁樣啦。咁然後呢個就 TVB 戰紅2啦咁樣。然後呢個水樽都好靚啦。咁呢喺機場嗰時買，個包裝係超靚咯，而且個樽型都好獨特啦，咁所以我都 keep 起咗啦。咁然後後邊呢個就保齡球嗰個 decoration 嚟㗎啦。咁然後後邊咧就有2個罌啦，一個就裝杯，然之後裝鬼口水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呢度有3個嘅公仔啦，因為我費事鋪塵啦，跟住我就鋪個包書膠啦，因為呢塊布嚟，咁所以我就唔想布上面黐啲塵咁樣。咁然後呢塊布入邊一揭咧就有咁多嘅雜嘢啦，咁一個就 water squishy 啦，我擺到咁樣就可以隨時攞嚟攣啦，咁我就 focus 翻。OK，咁然後咧拉開一個啦。咁呢度入邊就有啲嘅水彩啦，咁呢啲水彩我係整星空貼㗎啦，咁呢個就唔係就平時畫畫就即係好少用啦，其實都我唔係成日用啦。咁呢度有個包裝，有個自己整嘅陀螺啦，即係嗰個叫咩？係搖搖，我想撈亂啲名。咁呢度跟住呢度有一盒嘅玩具啦，咁呢個係槍嚟㗎，即係嗰啲好低能啲嘅，即係以前玩即係買嗰陣時啲人送㗎，咁所以而家仲喺度。有啲豬仔係穿手，下邊咧呢個就個獎牌，之前嗰個班仔哇定嗰個拉機比賽贏咗，跟住就個獎牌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呢個位咧有個手錶同埋一罌嘅唔知乜鬼嘢，我已經唔記得咗，定下邊已經冇嘢。咁然後呢個位都係整翻一支呢啲白膠竹白膠，我講錯咗。咁然後咧呢度有3個嘅大旺哥嘅磁石啦。咁首先有呢個彈彈，然後就係呢一個啦。然後咧就一冚住火腿嘅，咁好得意啦。咁都係寫同埋，然後當贈品咁樣，即係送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呢度見到一個類似公文夾咁嘅嘢啦。咁我入邊全部都係塞晒啲 file 啊，wrapping paper 嗰啲啦。咁下邊呢度有2個盒，我就唔攞出嚟啦。咁呢個盒入邊我係裝豬片啦。咁然後呢個盒入邊我嚟裝嗰啲叫咩面膜啦，係啦，即係好零散嘅面膜啦，唔好話啲，所以就擺喺嗰度啦。咁呢度有個兜啦，咁入邊冇嘢嘅。你可以講到就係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就係都係個袋紙袋乜都冇啦。咁呢個兜入邊就入邊嗰啲即係呢個布嚟啦，咁我整嘅袋嚟嘅，全部雜乜嘢啦。咁呢個就係大旺哥嘅錢罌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因為啲嘢紮住咗，我就唔想攞出嚟啦，就係咁啦。個錢罌個樣，睇先，好黑嘛？哇，黑到見唔到咯。睇下就咁樣應該見到啦。OK，就咁啦。然後咧呢個包書膠，跟住呢度有個紙袋咁樣啦。呢個紙袋超靚㗎，即係我自己嚟講覺得係好靚啦。咁呢度然後啲文具咧，即係個筆袋啦，即係平時我都會擺喺度啦，方便即係我嚟即係攞嚟寫嘢啦，係啦，就咁嘅。咁之後就到下邊啦。咁下邊咧就有個櫃啦。乜鬼有呢個？就係呢個，好暗啊！等我拉出嚟先，咁拉出嚟俾大家睇先。我啲珍藏嚟嘅，先等我擺落張台度先，咁樣會方便啲。其實好大個櫃啦，咁樣嘢雖然冇大單，實際好大啦。咁就咁啦，然後就呢個盒乜都冇嘅。咁然後呢度都係全部啲 MT 啦。咁有啲唔喺度啦，因為我攞咗出去個袋度咁樣。咁樣啦，呢個純粉紅色，我有啲會買 double 啦。咁因為我見到啲好靚買到，例如呢件漸變色，我買到 double。呢件玫瑰我見到 double，即係買咗 double 咯，我傻唔知講咩。因為我嗰啲玫瑰係超少見到，咁所以我即刻見到就買咗多卷啦。咁然後呢度就係啲 stickers 啦。咁然後呢個面膜咁都係韓國買，好超得意咯！呢個面膜係然後就呢度都係 stem 啦，咁就係細街嘅。咁然後呢一個咧就裝 MT 分裝嘅，跟住呢度就自製 MT，呢度有啲 deco wash 啊嗰啲咁樣啦。然後呢度有個紙膠帶啦，咁就係彩色嘅。咁呢度有啲 lotion 咁樣啦，即係上次去韓國買嘅，即係個鋪頭送嘅贈品啦。咁我用過都幾好用啊，算係贈品。咁呢度啲分裝卡啦，咁 pack 貨就可以用啦，係啦。咁我就擺翻去先。跟住下邊有個寫必需品啦，咁我就拉個嗰一格出嚟啦。OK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首先呢個見到2個銀包啦，咁呢個都係我唔用㗎啦而家。然後2個利是封，一個都好靚，所以收埋咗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整嘅袋啦，咁有拉鏈，咁遲啲都會教整嘅。咁然後呢度有個卡片啦，咁就係嗰啲我英文卡，然後有3個嘅即係嗰啲歐洲嘅扣針啊，係我講錯咗。歐針我都冇用，咁冇用嗰啲啊，即係啲利是封嘅實惠嘅。雖然已經後年啦，下年應該唔會再用嘅利是封，已經過咗。不過剪出嚟做工就唔錯。呢個channel 嗰個 stem 啦，然後呢度有絲帶，然後呢個係佛鏡，跟住2個雙面膠，跟住呢個係咩牛油紙，然後條拉鏈都上咗12蚊店買啊。然後咧有個紙有個紙杯，跟住呢個
麻繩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個大黃哥嘅盒啦，咁入邊係有啲大黃哥貼紙咁樣啦。然後 Wimbledon 嘅色架啦，我已經唔用啦，係啦。咁到下格啦，一格咧你會見到一個寫住貨嘅咁嘅格啦。咁因為好黑啦，咁我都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，咁睇唔到就 sorry，即係好唔好意思啦。咁因為真係好黑啦，咁下邊都係冇乜燈，咁都係所以就影唔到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咁啦，首先呢度就有批嘅貨啦，咁呢啲就遲啲租咗格仔咁就會擺上去嘅貨啦，咁同埋或者 train gift 就貨都係呢度攞嘅啫，咁然後個大黃哥嘅公仔啦，之前嘅公仔嘅塊有個中 jumbo， 跟住啲 ES 卡啦，咁呢啲都係 pack 俾人哋做 gift 嘅，咁下邊咧有一個就有包裝袋啦，唔攞出嚟，因為俾壓住咗，然後飄沙，跟住有咖啡粉啦，係啦，落下格你見到寫住 Scoochie 啦。呢個好黑啊嘛，應該見唔到，算啦，我都係同啱啱一樣就咁攞上嚟，因為其實呢一個係好輕嘅就咁攞咗上嚟。咁樣啦，首先呢度就有 Scoochie 啦，其實呢個本身呢格係冇擺嘅，不過我諗唔到擺咩咁，所以就擺咗啲 Scoochie， 而且都可以方便我成日練呢啲咁嘅 Scoochie， 所以你會見到啲通常都係個鏈嗰個 area 係好大啦，個 area 即係面嘅好大嘅，即係可以鏈到成隻手都黐到嘅啫啦，通常都係噶啦。咁好似啲咁細個我就掛喺個筆袋度啦，可以俾我方便更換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最尾數上嚟嘅第二格即係一格啦，咁寫住雜嘢啦，一黑得滯都係見唔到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啱啱我試過幾次搞光都見唔到，咁而家同樣啦都係即係攞上嚟，大家望下有啲咩喺邊啊。咁都係一啲嘅雜嘢，冇乜嘅特別啦。咁呢就雪條棍啦，整包水嗰陣時用。咁然後嗰個迷你聖誕樹啦，咁然後啲公仔啊、包裝袋啊、放大鏡啊，用完嗰利是封啦。咁呢兩個利是封係超靚啦，咁就係呢個係應該係台灣銀行嘅利是封，係咪超靚啦？咁然後因為個袋啦，不小心食碗中整個兜啦，一橡筋手上可以唔玩，咁遲啲諗住俾人啦，整翻好之後係啦。咁就又到下一個格啦。下格最後一格你會見到寫住 DIY 啦，好細隻字咁樣啦。咁我而家都攞佢出嚟啦。咁就咁啦，呢度就有好多本簿，呢個幾乎係有晒我手嘅簿啦。咁呢個 Christmas Gucci 衫我同你整下啦。咁然後呢本有 NT 圖鑑啦，嗰封面就我自己 decorate 同埋自己砌嘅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我 NT 收集啦，咁冚唪唥好多都有。咁遲得閒先介紹啦。咁然後塗改帶、卡片啦，咁有兩支顏料，跟住有個盒啦，然後有刮口水啦、白膠漿，然後呢兩個都係自己整嘅盒啦。咁然後有本簿啦，係啦。咁嗰個係專寫啲咁嘅一啲嘢，然後啲豬仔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好暗啦，但係你會隱約見到係一啲嘅兜咁樣，而且有個盒啦。咁呢都係裝我即係細個玩嗰啲玩具，咁遲啲都抌噶啦。係啦，咁嗰啲遲啲會改裝 Scoochie 同埋會其他嘢啦。咁係啦，咁今段 video 到呢度啦，都好多謝大家收睇呢段 video 啦。咁今次都換咗新書台都幾開心啦。咁我未來都會繼續努力拍片，繼續出片啦，都係 DIY 片為主噶啦。咁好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呢條片會俾個 like 啦，同埋仲未訂閱就快啲去訂閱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